又到阿榮同島主帶大家嚟食好嘢啦！今次我哋嚟呢間只係開咗5個月嘅沙鍋炭佬卜卜蜆啊，仲唔即刻跟住我哋？有冷氣喎，面湯有少少嘅。咦？唔識講廣東話嚟，爆出嚟啦！會噴到你哋哇！好驚啊！要影住先。哇！燒到嗰啲火啊！呢個時候就等啲蜆煮滾啦。我哋而家係叫咗配菜先啦。除咗本身嘅蜆火鍋，仲有一隻叫做特大嘅蜆嘅。我哋當然要嗌嚟試下啦。除咗蜆之外，佢哋仲有其他火鍋嘅配料嘅，例如好多唔同種類嘅菜啦，有豬肉啊、牛肉啊、蝦啊、菇啊、麵啊，仲有我最中意食嘅響鈴同埋蓮藕啊。嗰日咧仲咁啱撞正咧，所有蔬菜咧係買1送1嘅，正啊！喺你嗰度食飯。乾淨啲啊！ Let me try， 好味喎，好味。跟住咪講，呢個好食啲啊！呢個甜嘅啫，呢個甜。好正啊！呢隻大隻啲㗎，其實都大隻幾多喎。咦？我係咪都飲食評啊嘛。